生活靜靜似是湖水，全為你泛起生氣，全為你泛起了漣漪，歡笑全為你起，生活淡淡似是流水，全因為你變出千般美，全因為你變出百樣喜，留下歡欣的印記，靜默亦似歌，那感覺像詩，甜蜜是眼中的支持，做也記起這一串日子，幻想不到的優美。媽咪生日快樂啊！祝你壽比南山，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好多謝你一直對我哋屋企嘅照顧啦，同埋好照顧 Aiden 啦。拎滴紙巾咧，跟住落嚟會好感動㗎啦。奶奶生日快樂，祝你身體健康，好多謝你呢幾年咁照顧我哋啦，都好多謝你對我哋嘅包容同埋照顧啦。喺我心目中，你係最好嘅奶奶嚟。媽咪生日快樂，祝你身體健康啊！今日你生日啊，我真係要借呢個機會咧，多謝你啊！唔止多謝你咁多年嚟嘅照顧喎，因為其實係你實在太愛我哋啦。你係一個好唔難得嘅媽咪，我而家真係要同大家講，你真係一個世上最難得嘅媽咪啊！係啊，因為嗰個付出真係好多，我諗我前世應該都做咗好多好事，今世先有呢個阿媽。仲有啊，你睇下我幾咁似你，所以我都一定係你個仔嚟㗎啦。使唔使遮下個樣嚟睇下你？陣間有啲相睇下，你就會見到我係好似你㗎，連個身形都似埋啊！好啦，咁我喺度祝你再繼續咁樣開開心心咁生活落去，我哋會一齊好開心咁樣嘅。媽咪生日快樂！媽咪今日60大壽，我喺度祝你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以後都生生猛猛、健健康康。咁咧我想喺度多謝你啦。咁多年嚟咧，其實無論我做啲乜嘢都好啦，你同意唔同意都好，你都默默咁支持我嘅。由揀中學啦，到揀科啦，到讀大學啦，到揀咩男朋友啦，結婚揀咩老公啦，你從來都冇阻止過我自己嘅決定。我大肚嗰陣啦，冇嘢做，屋企啲壓力喺晒老公度，但係你都好體諒我啦，一直都支持我哋啦。咁好多謝你一直栽培我，令到我今日成為一個咁樣嘅我。咁我知道我嘅性格有陣時會令到你好難受啦，有陣時會激到你好嬲，但係我好想你知道其實我真係好錫你㗎。如果唔係因為你呢，我都唔識點樣做一個阿媽咯，我都唔識點樣湊大個仔。雖然佢而家都只係2歲，但係好多謝你教識我點樣照顧 Aiden 啦，你又好俾心機咁照顧 Aiden 啦，照顧我啦。就算我而家30歲，你都當我 BB 咁，我唔舒服，我話打個電話話俾你聽，你就即刻嚟煲藥俾我啊，照顧我，令到我覺得真係我係你個寶貝女咯。而家我自己做埋人哋阿媽，我更加知道媽媽對仔女嘅愛真係無微不至，真係不求回報㗎。咁所以我真係好多謝你，
咁今晚呢個宴會呢，其實我諗咗1年㗎啦，咁籌備咗半年，我真係希望你可以開開心心，以後都開開心心。我再祝你生日快樂！靜默亦似歌，那感覺像詩，甜蜜是眼中的痴痴意，做夢也記起這一串日子。幻想